Yo, what's up, man？Hello，大家好，阿仔，今日就翻到嚟玩和國公主，係啦，今日嚟打佢嘅，其實我都驚驚地。好啦，咁我揾到啲啱打嘅怪再翻嚟啦。好啦，咁翻到嚟呢，我今日就帶咗呢一隊嘅，係 OK。首先我哋就慢慢殺咗啲嘢先。有雙壓迫就未經過嘅。即刻破蛋。好啦，呢一關呢就殺咗隻狼先啦，其實唔係，咁就留翻右下角嗰一隻星星嗰乜嘢啊，咁就可以儲佢，最好來儲啦，儲唔到冇辦法。好問數，算啦唔緊要，咁下 round 啦，大佬，諗下先，呢隻冇啦，點都係撞50張，OK，仲有絲，好啦，好似冇用，差唔多啦。わらわに逆らっても無駄じゃ。一個就10嘛，下邊嗰啲就 OK 啦。唔錯啊，得波。咁嚟到呢度呢，我諗下先，唔開住，再開住先。呢個就可以開。ならせ、運命のレクイエム、それこそ。好啦，嚟到呢一版呢，就打落。
把式真係好強嘅輸出。神殺手 ，OK。等住啊！わらわに逆らっても無駄じゃ。跟住又清完啲小怪 OK 啦。開嘅呢敵をうがってストライクしろ。蜂の巣にしちゃってもいいかな。いいよね。衝下出。過去のもとに聖剣エクスカリバー。 OK。跟住。好輕少少先得。啱嘅。OK，贏咗㗎啦。咁其實和國公主咧都易打嘅，係啦。但係我就冇乜信心自己帶隻極棍嚟打咯，係真係，亦都冇乜勁嘅極棍我自己。啊都得喎，不動明明係 OK 嘅，不動明明係 OK 嘅。OK 第一隻唔緊要，都好啊第一隻，好過冇。係啦，咁今日條片就係咁多先啦。如果你中意我條片就俾個 like 我啦，同埋就訂閱我啦。好啦，咁係咁先啦，拜拜。